喂，師兄你好，點稱呼咧？你叫黑仔啊？點啊，黑仔？咁咧，即係講個名啦。講個名，我叫黑仔，我都知我係一個好黑仔嘅人啦。講開地盤佬就係早兩個禮拜，咁我去咗呢個花劍嘅呢個大獎賽啦，世錦賽係啊。跟住咧上晝咧已經見到港隊全部出晒局㗎啦，跟住咧就好頹咁樣同我啲 friend 就走去食打邊爐，咁啊諗住收隊翻屋企啦。點知咧無厘啦，跟住見到 Facebook 彈個直播出嚟咧，就話費 Sir 感動到場，咁啊梗係即刻諗住鳩衝一波啦，係咪先？點知入到去係冇任何表演嘅，佢咪表演嚟睇咯。係啦，佢就表演嚟坐喺嗰個 VIP 嗰個位度表演坐。喂，咁港隊出晒局，你嚟到坐喺度咪睇費 Sir 睇咯。係啦，咁我就走去坐喺度睇費 Sir 睇啦。點知費 Sir 行上嚟，感動到場呢波真係，咁我就好興奮咁樣行身上去啦。咁啊，另外兩個 friend 咧都係費 Sir 啲 fans 嚟嘅。咁我哋就咁 fans 見到偶像一定係想影一波相噶啦，係咪先？自拍一波啦吓。係。點知咧我嗰部咧係廢柴 Samsung 嚟嘅，咁啊影喺啲黑掹掹嘅地方影咧係乜鳩都影唔到嘅。於是乎我就借咗我 friend 個 iPhone 影。本人 Samsung 撚咧係冇撚用過 iPhone 嘅，跟住咧我就要我撳咗嗰個自拍嗰個掣啦，就冇 check 到。另外兩個 friend 咧就用開 iPhone 嘅，佢哋咧就係叫費 Sir 撳掣嘅。跟住咧咁我哋就等費 Sir 出去呼吸完啦，咁我哋繼續睇劍啦。中間又見到費 Sir 又上嚟啦，咁我哋又 say 個 hi 啦，但係又繼續睇劍啦。我都冇諗住 check 嗰張相，跟住咧就收隊啦，返歸啦。我 friend 就喺度 po IG 啊，然後我就諗起呢件事，我就問我 friend：喂，費 Sir 嗰張相可唔可以 send 一 send 翻過嚟？我 friend 話：我 OK 冇問題。跟住咧一撳開嗰個相機相簿，喂師兄冇撚咗喎張相，然後我就吓咩啊？我影咗3張噶喎。跟住佢話：你係咪冇撚撳到掣咧？跟住咧我就真係走去 check 翻，我屌佢老母，真係冇撚撳到掣。唔係費 Sir 撳嘅咩？唔係話費 Sir 撳咩？佢哋兩個係費 Sir 撳嘅，我係自己揸機，我係自己撳嘅，所以佢哋兩個咧，費 Sir 係有撳到掣嘅，我係冇撳到掣嘅，即係冇撚影過啦，簡單啲講就係。係啦，由頭到尾係我係唯一一個冇撚影過嘅。黑仔，我哋會形容係一個運氣差嘅人，你係純粹係戇鳩。係啦，你係唔應該用黑仔嚟形容你嘅，你係純粹嘅戇鳩。唔係啊，因為咧，你知 iPhone 撳掣咧係會有個白燈噶嘛，即係佢會個芒會白咗一下噶嘛。但係咧，我咁啱我撳掣嗰時咧，佢哋啲運動員出場又閃咗下白燈，咁啊成個場全部都白晒，咁我咪以為我撳咗咯。之後我再見到兩次費 Sir，我都冇諗住再影，諗住大安旨意，我冇完全冇諗住再影過。唔係你揾次真係咁有緣再見到費 Sir，你好好地即係再影，你叫佢揸啦，係你叫佢揸啦，你唔好搞咁多啊！另外一壇嘢咧係澤老師，呢個係純黑仔嘅。係點樣咧？咁話說咧，澤老師咧係啱啱打完佢青年組上嚟成年組嘅時候，我已經有睇佢噶啦。Okay. 即係佢打完青年組雙打冠軍之後，我已經有睇佢噶啦。咁 Okay. 有一次咧，我媽就去深圳按摩，咁啱澤老師咧就去深圳場打 ATP 網球公開賽。以為喺個骨場見到澤老師啊！嗰個骨場嘅地下係酒店嚟嘅，係呢個 ATP 嘅登記站嚟嘅，所有運動員都要去嗰度登記噶啦。收到。係啦。咁喺骨場冇見到澤老師噶嘛？骨場入面係冇見到嘅，大家可以放心，澤老師係乖仔嚟嘅。跟住咧，咁我就喺嗰個佢嘅酒店大堂嚟嘅，嗰骨場就喺樓上嘅。咁咧，酒店大堂個門口就係個登記處，我就坐喺嗰個登記處隔離，一路喺度報住究竟有啲咩人入嚟。因為咧，佢今日晏晝打，佢朝頭早一定要嚟登記噶嘛。咁我就一路坐，我由朝早9點一路坐到晏晝1點。然後咧，我見到澤老師嘅對手行過，我見到好多個唔同嘅外國佬行過，都冇見到澤老師。
係啦，我唔知佢係提早登記定點樣啦。好，跟住我就走咗去食飯，食完飯翻嚟繼續坐到4點都見唔到佢，然後咧就已經係要翻歸啦，就要打開個 mon 去睇佢哋比賽啦。咁啊上網睇啦，就睇翻嗰啲人喺度講話大概幾點即係運動員入場啦，成嗰啲啦。澤老師係已經走咗啦，澤老師係已經離開咗嗰個登記場啦，即係打一早已經離開咗啦。咁你幫到咁實，你都睇唔到？係啦，咁我可能中間放幾次水，或者上去睇我媽話阿媽成嗰時可能已經錯過咗啦。我懷疑有可能係我食飯嘅時候佢走咗嚟登記。有手足話佢冇喺登記嗰度，因為佢喺骨場。咁大件事，你覺得機會大唔大？應該就唔大嘅，因為嗰個骨場嘅樓下咧，一定要搭 lift 或者行樓梯上去嘅。咁我就望住個大門口，望到去個 lift 口，我都冇見到佢嘅，還佢一個清白。OK， 你算公道，認真。公道一波啦，呢啲位係要啦，係嘛？就係咁啦，就係到最後就係完全見唔到呢個人，完全影唔到相，係就咁走咗。永遠錯過，永遠地錯過。我唔知啊，我永遠咧追餐星都係咁嘅。我之前去一個星嗰啲生日嗰啲燈 box 嗰度打卡啦，我打完卡喺個彌敦道聽唔到？喺嗰個柏麗大道啊，有啲燈箱噶嘛，咁啊生日有打 Elton 啊。嚇！係啊 Elton 啊，對上嗰年啊，我去嗰度打卡啊。你唔會係講緊 M 團嗰個係嘛？啊係啊。哦。咁我行過咗，我喺嗰個燈箱行走咗唔夠5分鐘，佢喺個 group 度 send 出嚟，佢喺嗰個燈箱位，我再擰翻轉頭，佢已經走咗啦。你冷靜啲先，佢嗰下鋪唔代表佢嗰下喺度。唔知啊，我唔知啊，我唔清楚啊，每一次都係咁噶。我之前又係有一次又係費 Sir 喺度鋪嗰啲 story， 又係見到話5分鐘之前我又喺嗰個位經過咁樣，我唔知啊。係你多謝你嘅分享，黑仔。係啊，好，再見啦。希望你運氣會越嚟越好啊，黑仔。我希望可以見到費 Sir 同佢影翻張相啊！記住叫佢揸機啊 ，OK？ 係啊，好啊，拜拜啊！唔係講真，如果你哋有人係有睇過我推的孩子呢，大家都係應該好清楚，偶像明星鋪出嚟嘅嘢，一定係過咗一浸噶啦，即時出到嚟係會引嚟粉絲嘅混亂噶。即係我哋唔好有一個潛意識就係話，喂，仆街，我見到佢 story 喺嗰度喎，咁佢而家一定喺嗰度啦，就唔撚係啊！當你見到佢嘅 story 嘅時候，佢已經翻撚咗屋企噶啦，我冇辦法相信。我講緊即係嗰啲頂流嗰啲明星啊，大佬，即係我哋一啲普通人冇乜問題啦，即係即時啊都冇人理，冇人 care，根本係咪先？